由一出世開始，我哋就要做好多大大小小各種唔同嘅決定。讀咩幼稚園好呢？讀 Cam 定讀 Bio 呢？老婆同阿媽炒大鑊，幫邊個好呢？邊個老細對鞋易紮啲啊？要愛情定係要麵包？要事業定係要理想呢？今晚翻埋嚟會請嚟唔同嘅嘉賓分享佢哋嘅經驗，令 My Radio 嘅兄弟姊妹喺唔同嘅 family 都如魚得水。咁啊，又係禮拜一嘅8:9啦嚇！今日咧就好開心啊！即係點解淨係見到我同埋阿子明咧？因為阿 Judy 咧就即係家庭崗位好緊要啊嚇！佢賓妹就sorry 菲律賓女傭小姐係啦，就即係唔喺度幫佢手，於是咧佢喺屋企煮飯湊仔。咁咧以後嘅安排咧，大概都可能係我一集 live 咧，另外一集佢就做錄影嘅。咁咧今日就見到咧子明坐喺我隔離，咁咧應該一定有人問邊個係子明嘅。咁我諗，如果你問得出邊個係子明嘅話呢，我都覺得好奇怪，即係你應該一定係冇參加過我哋任何嘅活動，咁所以你先夠膽唔識子明嘅啫。我話俾你聽，我唔識人民力量，我已經識子明啦。即係盤古初開，你就見到呢個人，人民力量我啲係好大堆人啫。咁但係呢個人呢，總之就每次都喺台前就擔抬啊，梗係啲電話唔離身啊，跟住哇嗰抽咁嘅鎖匙啊，一百條都有啊！我唔知點解，係嘛？咁咧，今次咧就好開心啦，捉到佢同我傾偈啦。咁咧，我預先就講兩句先嘅。因為咧，佢係一個幾咁大內總管嘅人咧，因為佢太多機密，太過知道啦。亦都我相信好多人呢，就算而家唔係聽 live 都好呢，總係會有啲嘢想我問佢嘅。因為我相信如果有啲嘢佢唔知咧，我相信都冇人知噶啦。你係直接問鬱文啦，係嘛？咁但係我相信問佢呢，都可以代表咗好多你話覺得係求事實又好，又話想攞多個意見又好，咩都好嚇。咁有啲事上邊咧問下佢，我覺得好應該嘅。打個招呼先啊，子明。大家好，我係子明。Hello。好犀利嘅喎你，我真係未參加人民力量嘅活動呢，我就開始即係見到你走嚟走去嘅，即係第一次呢，應該係真係煙民嗰次。煙民嗰次已經係人民力量啦。唔係有一次好煙民大聯盟啊嘛。係啊，但係之前係應該係一次搬嘢噶嘛。搬嘢嗰陣時已經係啦。嗰時已經有人民力量。幫阿太后搬嘢啊嘛。係啊。已經係人民力量。跟住以後，你記唔記得嗰次搬咩啊？我知搬嗰啲紅磡九龍城嗰間鋪頭執咗，你知唔知起咗好多嘢出嚟啊？起咗好多。你知唔知起咗啲嘢之後去邊呢？有啲派咗俾我哋每一個區選嘅兄弟姊妹啊！嗰啲牛肉汁啊嘛，好貴啊嗰啲嘢。梗係啦，高啲。太后話嗰啲真係好貴，我老婆見到都係落，平時煮麵啊都有落啊，係 OK 噶，好好食噶。咁咧第一次見到你就，我記得就應該係立法會掟飛機嗰次啦。係，就見到你真係揸住好多手匙行去。你知唔知嗰時即係你俾我咩印象啊？我心哇呢個都唔知咩人嚟嘅，即係又多鎖匙又多電話，又成日喺鬱文身邊切出咁轉，話呢個人呢，即係我心諗佢都統領2000大軍。喂，原來得你一個人做嘢嘅啫嘛。首先我講明先，我從來都冇喺鬱文度身邊咁轉，呢個係肯定嘅，因為我呢就屬於人民力量嘅，係啦。其實我係要睇晒咁多個人，要我做咩我就要做咩，我話單方一個人嘅。咁我一般咧都係你見到我好似好多人幫，因為其實嗰啲全部都係義工，全部都係義工。因為你個 title 就叫做呢個人民力量嘅正式員工啊，但係組織咩組織幹事啊，我真係有噶，即係由到尾得你一個做嘅啫喎。係啊，咁你覺唔覺得咁辛苦份工？點解要打呢份工咧？咩原因令到你打呢份工咧？你中意呢份工，中意黃口文咪中意做呢份工，可以幫到手咪得咯。呢份工唔係對外請嘅喎。唔係啊，唔係對外請。點解突然間你又會做到呢份工咁好嘢嘅咧？我爭啲咧就做咗嗰個叫做社民連嘅會員。好彩我唔識電腦，唔識打，即係唔識電腦。後尾咧就冇攞到嗰份方落嚟填。點知我想填嗰陣時咧交咧，鬱文咧就開始同社民連嗰邊就分開啊。咁之後咧就再冇幫過，即係冇聽過冇幫過任何關於社民連嘅嘢啦，已經冇啦。係跟住就選民力量，啱啱開始有選民力量，咁我就幫選民力量做義工。
只要選民力量嘅吹雞咧，我都一定會幫手嘅。OK， 同埋我係識阿力蘇，同阿力蘇幾好啦。OK， 咁介紹之下咧就請咗我咯。咁基本上你份工要做啲咩嘅咧？我其實咧就翻2點鐘，就放夜晚10點嘅。嗱，聽住啦，即係咧，其實太夜唔好打俾人啦，太早唔好打俾人啦。即係每次見親子明嘅電話都不停係咁響嘅，即係你諗下邊個打俾佢啦。其實基本上咧12點前咧就唔好打俾我，12點後咧打俾我就一定得。係，基本上就係咁嘅，因為揾我。你講緊晏晝12點前咧，因為太早咧就未起身。晏晝係啦。係啦，如果太夜咧？太夜都冇所謂，4點後我都仲喺度，但係過咗我就冇揾我。咩叫4點後啊 ？AM 夜晚嘅凌晨4點我都仲喺度，有咩事都可以揾我。嗱係啦，因為咧即係人民力量裏邊咧，即係最多坐埋一齊嘅時間咧，我諗咧你都係頭嗰3-5個嚟㗎啦，因為大家有啲共同興趣咁啦。咁我真係見到你係有好多電話來自4面8方㗎噃。係啊。咁咩電話會揾你咧？公事。公事。係。即係每一次電話都係講。好多時間都係公事，但係有時有啲熟啲嘅義工啊，有時打嚟啊問下各樣啊，吹水咁我都係啊都要同佢哋傾下，因為有時譬如有啲義工有啲咩壞咗，有啲咩成啊，咁我哋可以幫佢揾人啊幫手啊，個人點樣整翻佢啊？點解問呢？因為基本上咧冇人翻工又唔使休息㗎，咁但係咧好多義工都見到你啊真係唔係好使休息㗎喎。其實呢份工咧就好油嘅，講真就好舒服嘅。因為點解咧？係真係人民力量裏邊，如果冇大嘅分純咧，即係冇大嘅示威咧，我係好悶嘅。我只係坐喺個公司度執下呢執下路，自己喺度搞嚟搞去嘅啫。但係一有分純咧，係俾你哋睇到我會好攰，就係嗰一下。其實我唔係好辛苦，因為唔係成日有分純，唔係成日有嘢搞。你唔係賭自己米啊嘛？我講真嘅嚇，講真嘅，一定係咁。因為咧每一次咧，其實一個 function 咧，之前之後其實好多要準備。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咩你要準備咧？旗啊，車啊，物資上啊，大聲公啊，示威牌啊，banner 啊，水啊，化寶盤啊。嗰啲咯，嗰類嘅咯。嗰次真係好嘢，去邊度揾個化寶盤？你即係神咁早已經係預備咗化寶盤啊？其實你跟住個老細，你知個老細想玩咩㗎？因為餐餐都上宵夜㗎，大嚿。係得佢嘅啫喎。係咩？係得佢嘅啫。所以我都點知，以後每架車一定要擺化寶盤喺度，唔係就唔掂。買邊度買？OK。嗱，咁咧，譬如我啲有啲 function 啦，12點出咁啊，你要幾點鐘去到個場度佈置咧？你講下朝早，係啦，即係譬如我哋晏晝12點鐘就有活動啦。你要其實9點半出車。如果12點鐘開始就9點半一定要出車去做個，即係喺太子出車一定要到噶。如果個function係第二朝早嘅7點咧，其實好似選舉當日啦，即係選梁振英嗰日啦，係咪先？其實我之前嘅一晚已經喺灣仔佈滿晒旗噶啦。係嘅凌晨，我已經佈滿晒所有旗啦。我嗰晚都好似通宵，就喺旺角過咗夜之後，就第二朝6點半就喺灣仔報到嘅。你啊，即係之前嗰晚就已經係插定晒旗啦。一定要係啊！有咩人幫你插旗？呢啲黑個人唔得。義工，人民力量，所有嘅支持者。嗱，咁其實過去嗰2集呢，就分別都係講選舉，就係話有啲義工好心啦，喺唔同嘅地方翻咗嚟啦，即係譬如有啲英國啊，有啲澳洲啦。指明啊，仲犀利啦！即係就算嗰啲唔係喺英國唔好咗翻嚟，佢次次要插旗，諗下佢一趕2隻手點插到咁多嘢咧？插唔到啊！我就係想即係想八卦想知啦！即係每一次你有 function 之前，啲人就係好似蜜蜂咁樣，係咁打電話揾你，跟住問你喂，子明，聽日我哋幾點鐘喺邊度等啊？聽日喺邊度插旗啊？咁樣就係咁樣，我都唔使吹雞嘅。哦，你唔使吹雞添嘅？唔使吹雞嘅。如果做開插嘢嗰啲咧，即係幫開我整旗啊，咩以前阿雄哥阿 Kelvin 啊 Raymond 啊，即係我本身之前選舉前仲我哋有一紮鐵腳嘅，咁之後又另外一批啦，咁其實佢哋個個都係自動波，好快，只要毓民講話幾時有 function。就知道你一定出動嚇，你一定出動。咁一定嘅，因為呢啲全部都係
所有人民力量嘅義工都有好多好有心。咁我想問下啦，即係做咗咁耐呢？因為嗱，即係好坦白講啊，即係過去即係由人民力量有開始到而家，其實一路都係好忙嘅。因為點解呢？一開始就要忙上年11月嘅區選啦，講票債票償啦，今年就要忙9月呢個立法會選舉啦。即係其實一路都冇停過嘅。咁我想即係你解釋一下啦，點解即係呢份工咁辛苦都要做？你其實喺當中睇到啲咩嘢呢？睇到2個老人家，3個而家，OK， 嗰個唔老，你講緊欣新講定係咩啊？OK， 3個，OK， 係。我首先講，我之前唔識欣新講啊，我先講黃毓民同埋大嚿，OK， 我係教徒，我肯定係教徒仲係嚇，因為黃毓民係教徒，黃毓民嘅教徒啊，因為佢，我係超級中意佢嘅，係。佢嗰度嗰種氣啊，係好強，好吸引。OK， 咁都係因為佢哋呢兩個，但係舊咧反而就真係爭啲。但係我做義工，第一次做就係幫大嚿。你講緊五區公投嗰陣時，五區公投我幫佢點票，唔係我幫佢做監票員，跟住點票員。跟住咧就去到灣仔睇埋點票 ，OK。其實嗰日係朝早7點幾，我已經係喺荃灣嘅啦。喂，講緊5區公投啊，即係你頭先同我講啊，好似有消息就話佢好危啊，你覺唔覺得佢危咧嗰次？大狗？係啊，嗰次哇，毓民講噶嘛，9萬幾票大佬，聽翻節目，嗰9萬幾票，長毛唔使理啦，已經一定有 OK 啦，係啊。老闆自己都係有啊，係啊 ，OK， 係爭大嚿。嗰陣時幫大嚿吹去幫手，唔夠義工。你依家啱啱同我大嚿選完噶啦，你自己知啊。阿陳生做嘢嘅方法，你諗下，佢從來唔會驚自己選舉嘅，係啊，佢仲要抌低自己啲嘢，去到第二度幫你做添。係啊，你唔服佢唔得噶，佢理都唔理過嘅喎。係啊，我哋就得，我有冇嘢幫手啊？真點解老闆仲未出聲嘅我話？我仲問阿欣個對華姐係啊，我都明。佢好多嘢都係佢自己辦事處自己打晒要打嘅電話，佢自己安排晒就唔需要理噶嘛。總之我就話佢從來唔會驚過自己選舉，我覺得拗晒頭，我覺得真係點解咁得意嘅咧？其實唔係一次啊，都已經第2次啦，我都係覺得係好嘢，係真係好嘢。我係啊，我同你嘅心態一樣啊，係啊，我都係寫個服字俾佢。其實睇完啲票之後，我真係唔識講啊，真係。OK， 好啊，嗱，第二個問題唔知第幾個問題啦。你啊叫做咧打咗呢份工，唔好打呢份工啊，即係叫住入咗呢個圈，幫咗呢份手啊。你算唔算係見盡好滄桑咧？點為之滄桑？每一個組織都有佢每一個組織嘅問題。每一個組織都唔係一個人嘅組織，有一堆人咧就會自然有是非啊，有意見唔合啊。其實咧呢啲唔係滄桑，呢啲係好正常嘅嘢。你當佢睇佢唔到算咯。唔關我事，都唔係我處理嘅。黃總老闆會處理啦，老闆會處理啦，大家會處理。但係有好多時候，就算唔係，即係老實講，我從來都唔係一個是非嘅人，唔睇亦都唔講。咁但係其實有時係太多是非，多到你係即係個心會好沮喪。嗱，我會嘅，即係雖然我唔會講翻出去。沮喪唔會，我唔會，我肯定唔會為一樣嘢即係為一個組織依家嘅興旺而沮喪。我只係為呢個朋友沮喪。呢個人嘅沮喪，我同呢一個人。即係大家識得之後，我係沮喪佢點解會咁樣嘅啫。其他嘢組織上嘅嘢唔會嘅，因為點解咧？基本上都有一個概念係大家做嘢嗰個目標唔會假噶啦。包括任何嘢都好，你行得出嚟嘅，你都有你自己嘅想法噶嘛，即係想呢個社會好噶嘛。但係有時係呢個人嘅方向同埋呢個人方向唔同，咪差咯，啱唔啱啊？咁咪多拗咯。其實呢啲多餘，你諗深一層，你而家行出嚟每一次呢啲活動，你為咩啊？你為聽人哋嗰啲九唔搭八嘅是非啊，定係為想幫下呢個社會做少少嘢，自己出分力啊？你諗下就得噶啦。其實由頭到尾個大前提都係得一個嘅啫。因為你係想覺得呢個社會有問題，想講下出嚟，等以後
可以改到，政府可以改到，因為你係本身大家都係香港人啊嘛，想話香港好啊嘛，係嘛？咁你就一路由社民連，即係已經係留意黃毓民，又或者你一路都以係教徒啊。咁嗰時你係講到你想入社民連嘅時候已經係好後期噶啦。我點解當初唔入社民連呢？係因為事實上我係同社民連有啲概念上係有啲唔同嘅，所以呢，一路我聽佢還聽佢，我中意還中意佢，我都係曾幾何時，即係我真係冇有個心喐喐攞份方嚟填，從來都冇。但係如果人民力量而家有方俾我填呢，我諗我都要填下嘅。咁但係實際上呢，喺你個心目中，即係譬如你。可能即係2001年嘅時候先做呢份工嘅，你眼中嘅社民連同埋人民力量有咩唔同呢？我眼中嘅社民連同人民力量，我想講呢，其實分別都幾大嘅。社民連唔理你乜嘢都好，都係衝。人民力量。除非有咩大是大非嘅嘢啦，一般都唔會衝。因為點解咧？衝咗代表乜嘢咧？唔係代表我發泄咗出嚟俾你睇。你要諗下，我哋依家衝，我衝冇所謂啊。咁多位老闆衝都冇所謂啊。但係我啲支持者又點？你要諗下，玩得呢個遊戲，你要諗下呢樣嘢。啲支持者咧，如果有啲支持者有咩突然之間真係有事嘅，你都唔想啲支持者有事啦。係咪先？好正常啊！所以呢，即係其實喺我啱啱接觸人民力量呢，就係上年嘅7·1，即係唔係啱啱過咗呢年，係2011年嘅7·1喎。即係其實佢喺我心目中攞到好多分，同埋就係話個行動上面話俾我聽，係真係同社民連好唔同。嗰日就好清楚噶啦，去到中銀嗰度，我哋話要去上去禮賓府，警察唔俾，我哋坐低。我哋想要嘅嘢就係向前行，你唔俾我去，我咪唯有坐低咯。但係你會見到社民連採取嘅態度就係話佢會嘣一聲衝晒出去，坐喺度。咁當然冇話啱同埋錯啦，係咪？即係我覺得大家有大家做嘢嘅方法，係咪？樂觀其成，毓民成日講噶啦。個問題就係話人民力量點解今時今日咁多人支持？係因為其實人民力量係一個好有組織嘅一個選舉聯盟嚟嘅。佢係每一樣嘢都係有個概念、有個原因去解釋俾啲人聽。呢一樣嘢你參加咗之後有咩代價？又或者係點解我哋會咁樣做？係會令到我哋支持者所有知道晒每一樣嘢嘅前因後果，先至叫我哋去考慮下會唔會跟呢個行動，又或者點樣？咁所以嗰年7·1對於我嚟講，其實個影響真係好大。即係原本我都唔覺得自己會可能會行到去前到去呢個地步，又或者去參與咁多。但係事實上，原來喺香港參與社運，真係有啲人會去諗下支持者究竟你如果真係做呢件事嘅時候，你有冇包袱？又或者你考慮下，你會跟呢樣嘢跟到去幾遠？因為我會覺得就係唔好話毓民啊，就算欣新講都好，你話嗰時喺邊，即係喺7·1當中，每一個人都係嗌你，喂，你如果即係屋企有事或者你有咩唔方便嘅話，你就而家走先。我最記得噶啦。佢由嗰晚7、8點坐喺修頓開始，不斷喺度提就係話，你如果屋企有人要照顧或者覺得唔方便嘅，唔該你翻屋企先。有老弱嘅，唔該你翻屋企先。真係覺得年青力壯嘅可以同我哋行多一段路，由頭到尾都冇人指揮過我哋究竟可以做啲咩嘢，只不過係話俾我哋聽個代價就係，如果我哋有衝突嘅時候，我哋係坐喺度俾人拉，瞓喺度俾人抬，點都好，我哋好和平嘅。但係已經我哋全部人都有心理準備，即係呢樣嘢對於我嗰時係啱啱，即係我唔係第一年7·1啦，當然係即係我第一年7·1我都遊行啦。但係所謂叫做參與啲社會運動，係因為嗰次我會覺得呢啲嘢係真係可以好有理性咁做。而係我覺得嗰一刻，我真係覺得選擇啱啦。如果你俾份科目咧，我真係會填。其實咧好得意啊！我講嘥你少少時間啦。我講個好得意嘅嘢。係你嘅，係。琴日係新界咩東北嗰個發展嗰個論壇咁樣。OK。琴日我哋去遊行，由上水行到去嗰個什麼草地嗰個位，一個鐘半個鐘至1個鐘到啦，1個鐘頭到啦。後尾我哋入到去咧。睇個形勢咧，唔係好妥。點解唔係好妥咧？係喎，嗰日唔係好見你，唔係好見啲人喎。唔係好，點解會唔係好妥咧？因為我哋入到去嗰陣時，我哋俾人邊緣咗去咗一個後邊一個位。我哋冇上唔到去嘅，即係我哋可以上去，但係上去做咩咧？上去我哋冇理由幫陳茂波抬橋㗎。咁梗係啦，係咪先？嗰啲咁嘅又黃又綠嗰啲。全部都鄉親，有啲根本有啲就係為利益過嚟嗰啲。喂，我哋要嗰啲唔係呢樣嘢，我哋想做嘅。即係
想做嘅唔係呢樣嘢嚟嘅，OK，咁我哋見到個環境唔係好妥啦，跟住我行上去，我即刻跟住我打俾阿欣生，因為琴日咧，阿欣生同埋阿達明咧負責噶嘛，OK，我打俾欣生，同阿欣生講聲，喂，個環境唔係好妥，我見到後邊咧有條路係陳茂波佢哋會上嚟嘅，即係完咗之後會上嚟一條樓梯嚟嘅。咁跟住我同佢講，嗱，我依家就上去先，我啱等陳茂波上嚟咧，阿欣生你攞係咩嗌啊？同其他兄弟姊妹講聲，會有啲咁嘅事，即係我會咁樣同阿欣生講咗之後咧，我就發放俾其他糾察，我話俾佢問下啲兄弟有冇人想嗌，有冇人想衝？衝嘅意思即係攞住喺度嗌佢嘅啫啊！唔係話唔係嗰啲，唔係衝埋揼佢。唔係，OK，唔係完全唔係，因為咁樣我做咗之後，後尾咧啲人坐咗1個鐘，啲支持者都係好 Q 悶，又多蚊。有啲咁嘅事，好多蚊，因為點解咧？佢啲草地咧好多草蚊，好多草蚊。跟住啲支持者全部男女全部行翻晒上去入口嗰個位，企晒喺周邊，東南西北都有啲人，全部都係人民力量嘅人。我諗10200到啦，100人到啦。係，跟住啲差佬咧就驚啦，個心啊！點解啲呢班友做乜嘢咧？全部出晒嚟。怕蚊咬啫，你老味係嘛？跟住好笑嗱，即係我哋上咗嚟，我唔理啦，我一路喺度聽周邊嘅嘢啦。我就因為我仲有啲幫手咧，我叫佢企喺另外一個位同我睇住陳茂波個位，即係天文台位。如果佢行喺邊個路口出，即刻通知我，我亦會通知其他兄弟姊妹。OK， 點知啲差佬嚟咗3架衝鋒車，全部都係名帽嚟嘅，落晒嚟。跟住咦去晒邊啲咩事咧？跟住原來喺晒嗰個停車場後邊屋度搣埋晒，佢驚我哋出事，驚我哋做，即係驚我哋會行動有影響啊。OK， 我望下望，我真係好多差人。後尾之後我唔理佢啦。OK， 陳茂波真係上嚟啦。我跟住我話做嘢，我已經即刻就做嘢。我一講做嘢，啲兄弟姊妹就做啦，喺度嗌啦。陳茂波上嚟一嗌嗰陣時咧，嗱前邊呢啲係差人啦，OK， 我哋咁樣衝，我哋向前衝埋去係咪？呢度啲差人對住我哋啊，頂住我哋係咪先？OK， 我哋嗌做嘢，跟住我啲糾察，乒乒乓乓一行喺啲差佬面前，擰翻轉面，人面啊，即係等你唔好咁易掂。等啲人唔好衝個差佬，啲差佬呆咗啊！即係全部都呆晒。你做咩啊？點解你哋會？佢以為我哋會衝前啊嘛，係咪？其實我哋做人，你唔好衝啊，好你唔好一樣嘢還一樣嘢。點解咧？嗌你點樣嗌都得。如果你喺當時嗰一剎那，你打到差佬，各樣嘢，我哋人民力量負擔唔起。點解負擔唔起咧？你代表你個字頭出去做嘢噶嘛？唔係字頭嘅問題，我哋會唔會覺得？始終佢雖然係為我哋做嘢點樣都好，但係有你。自己有嘢諗，有頭諗噶嘛，係咪先？你做每一件事都好，你自己有選擇。OK， 包括上次大嚿講嗰句説話，要離開嘅人，我哋完全明白，你哋可以離開，中意留低嘅留低，與人無尤。你留得低呢度嘅，所有你留得喺7·1嘅現場嘅當時，你哋有心理準備，你會俾人拉。唔好到時拉完之後咧，就呢個負責，嗰個負責。係冇人可以負責你，因為你自己要玩呢個遊戲，包括我。OK， 我第一個俾人拉。OK， 你嗰個俾人拉咗咩？我係1號嚟啊！哦，你天字第一號係你啊！即係我哋之前開過7·1前一日，組織部唐小蘭醫生講，我哋話你唔准俾人拉。我打呢份工係啊，我就想俾佢拉啊！咁得人驚！我打呢份工，我就想俾佢拉，因為我覺得。我可以做翻少少嘢，係啊，我係中意咯。嗰擺明係政治檢控嚟。係啦，所以嗱之後啊，話咩有幾慘嗰啲，其實呢啲嘢你做得呢樣嘢，自己要有心理準備，冇可能話關個會，係咪？我就係唔想你哋咁樣，因為你嗰日如果一衝動就出事噶，一定出事。有個小朋友，有個後生仔，同我差唔多高嘅，指住個車窗啊！我跟住即刻乖聽我話，我只係可以咁做。
琴日出去琴日嗰個最大嗰個鬼佬啊，呆咗咁望住我哋啊！點解人話點解你班友會咁嘅？因為佢未接觸，未即係鄉下地方，可能佢睇慣牛嘅。我哋啲唔係咁，但係人嚟噶嘛，成班都係我哋唔會。我哋玩呢個活動，佢要你真係想走去搞佢，梗係唔會啦，係啲白，即係冇腦啊！你明嘛？見啲人真係，所以我唔識，我真係想噗一聲笑出嚟。我今日走去攞北反勞動之書，我同啲差佬講，我同啲港島啲差佬講，哇！我話爭咁遠嘅你啲素質，咁你唔好揞住本嘴笑咧，我笑到趴喺度啊！嗰個三粒笑到噗一聲趴喺度，我話你哋冇溝通嘅咩？佢真係冇乜點到佢哋溝通，都唔知佢哋想點，佢咩事都有，你諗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喂，原來阿 B 哥，原來可能仲有2分鐘，阿 B 哥走咗出去寒暄添。唔緊要嘅。你準備個 event 通常開會開幾多次啊？開會開幾多次？一次咯我。即係之前嗰次。其他人我唔需要知，我哋知道，我哋係想知道一樣嘢。你要我出幾多嘢？你要我用幾多嘢？你話俾我聽，你需要嘅嘢，我就俾你嘅啫。喺你手下有冇見過啲好激動嘅或者好衝動嘅？我冇手下。唔係，即係咁講。你喺你眼底下唔係你手底下，喺你眼底下，你有冇見過啲好衝動或者好激動嘅義工朋友幫手咧？一個激動到點啊？激動到個前面呢個袋腰包整封遺書，係人都識㗎呢個人。佢幾時會準備？佢幾時都準備將遺書擺喺個袋度，只要你出嚟玩社運嘅，佢要出嚟去反抗，佢就擺定張遺書喺度。佢預備做啲咩咧？我點知佢想做咩啊？要認識下先。我哋驚你識㗎，人民力量冇咗佢，每次活動都見到佢嘅，除咗我之外。係咁我要識一識佢啦。喂，轉頭翻嚟。由一出世開始，我哋就要做好多大大小小各種唔同嘅決定。讀咩幼稚園好呢？讀 Cam 定讀 Bio 呢？老婆同阿媽炒大鑊，幫邊個好呢？邊個老細對鞋易紮啲啊？要愛情定係要麵包？要事業定係要理想呢？今晚翻埋嚟會請嚟唔同嘅嘉賓分享佢哋嘅經驗，令 My Radio 嘅兄弟姊妹喺唔同嘅 family 都如魚得水。又翻到嚟。Hello。咁咧，阿子明又喺我身邊啊！咁咧，啱啱就講到咧，即係啱啱有一次活動啦，去到大東北啦，就反呢個陳茂波啦，係嘛？跟住嚟，我想有啲另外一啲嘢問題，亦都係多人知想啲嘅問題。咁啊，真係要翻去聽翻 archive 嘅人咧，就唔該廣傳啦。你叫做喺人力做咗一段時間嘅嘢啦，有啲嘢會令你好唔開心嘅，而且令你好唔開心嗰個人咧，佢都離開咗人力㗎啦。嗰件事叫唔叫做對你嚟講係喺你即係你喺人力當中最難處理嘅一件事？係啊。OK， 嗱，嗰人係馬草泥，即係基本上呢，就我哋大家3個都係朋友嚟嘅，係咪？基本上我聽翻嚟嘅嘢就係，有人就覺得佢 Day One 離開人民力量而已經係天咁大嘅錯誤啦。有啲人就覺得佢離開人民力量冇所謂啊，係咪？麥業成都離開咗人民力量，咁一樣係大家可以握手啊、攬頭攬頸，好多時影相啊、成啊咁樣。有啲人就覺得佢幫白姐姐都冇所謂，去到邊一刻有所謂呢？原來就係佢講嘢太過難聽，或者佢喺唔適當嘅時候做啲唔適當嘅嘢。咁啊，子明你係點睇呢個人呢？點講呢？冇乜腦啊！冇乜腦，因為冇腦。點冇腦法呢？邊個一開始由頭撐到你尾㗎？係咪先？你做錯咁多事，邊個撐你啊？自己諗下先，係咪先？係啊，我睇到。OK。其他人冇講。OK。邊個帶你出嚟？你要記住一樣嘢喎，係咪先？成個會散咗，拉埋你就走，邊個啊？個個都鬧你喺外邊，指住你後邊嚟鬧，唔鬧你嗰啲後邊笑你，
咁邊個撐你啊？毓民都係講過一句説話嘅啫。嗯，喺我哋講是非嗰啲，永遠 bad 啲事，就係咁樣，我哋先至中意佢。其他人講唔到，其實講乜柒我都唔會理。嗯，我哋要聽毓民講呢句説話，就係話，你馬仔你唔知應該點做咩？係咪先？當日年宵嗰日所發生嘅嘢，你唔止唔俾面黃毓民，你唔俾面全個人民力量。嗰日你死係啱，但係之後你都冇事噶啦。之後又搞翻掂噶啦，係咪先？都係嗰句，你冇路，你太過細路仔就係唔得。你要知道邊個係主，邊個係客。你未曾上到嗰個位，就係唔得。你仲要聽毓民講，佢有時會覺得呢啲叫有性格咯。有時會覺得佢有好多人都唔 care 嘅，即係其實佢唔係好在乎人係點睇佢嘅。不過其實我就會睇多一樣嘢啦。其實一路落嚟，其實我諗到今時今日，你話蕭生好，你話劉墉好，你話嬲佢嬲咩佢呢？係咪呢個人點嬲得落啊？頭先子明講得好啱，呢個人係冇腦，有時講嘢係唔經大腦，好衝動，好細路仔脾氣，講錯嘢。咁但係每一樣嘢，你係咪覺得佢係呢個人係嗰個心腸係壞到想人死嘅？其實到呢一刻我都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咁嘅心腸嘅人。如果佢係一個心腸咁嘅人呢，我同佢絕咗交噶啦。個問題係，既然大家都唔覺得佢係一個咁嘅人嘅時候呢，我就唔會用一個好似對抗魔鬼咁嘅態度睇佢。即係我想講嘅嘢係呢，如果佢覺得自己有時太過衝動講錯嘢呢，即係我覺得好多嘢一個對唔住可以做，即係可以化解好多恩仇嘅嘢嘅。唔使大家會好高調話俾全世界人聽，喂，我同佢講對唔住啦，又或者喂，我同阿邊個殺咗冧啦，你唔需要俾人知噶。最大問題就係話佢好似好嗰啲嘢，佢就唔係好想做。佢好似啲嘩眾取寵啊，想搏見報啊，搏自己做明星嗰啲嘢，佢就真係好唔介意去最初嘅時候做咗最高調嘅嘢嘅。即係嗰樣嘢去到邊一刻，我感受最深呢。我應該係上個禮拜三最後一集嗰集城市再論壇呢。其實我都唔係成日好堅決聽嗰個節目嘅，咁但係因為佢最後一集啦，咁啊醫生咁啊阿劉墉喺度，從來我都唔覺得劉墉係一個好感性嘅人嚟嘅。我聽到佢嗰種感煙啊，嗰種想喊咁呢，即係其實俾我嗰個感覺好大嘅，即係我相信呢，馬祖黎係會聽翻呢一集嘅某一個段落嘅。多餘啦。聽嚟都冇用咯。我會 send 俾佢嘅習慣，因為點解我會有感覺呢？嗰個人係同你由細唔好話玩唔玩到大啦，都係同你由細識到大啦。大家一齊孭住呢件盔甲行入呢個熱廚房，同你一齊頂咗咁多嘢，同你一齊做咗咁多嘢。劉墉講咗句說話好啱，咁多年嚟唔係因為佢自己主動去想行入呢個熱廚房做嗰啲嘢，係因為你馬草泥佢陪你行入嚟呢個熱廚房。去到唔知點解會做咗人民力量嘅主席，都係因為你一個人。而家佢會覺得你馬草泥對佢惡言相向，又或者要講埋嗰啲咁細路嘅說話，其實係好傷害人嘅心嘅。即係我可能個人就忍耐力大啲啦，係咪？好多嘢我唔係好介意啦。咁但係事實上呢，好多撐佢嘅人，好多中意佢嘅人，好多覺得佢有腦嘅人，覺得佢做埋啲咁蠢嘅嘢係好失望。同埋係好唔開心，個心係頂住嘅。咁我覺得大家要選，可能選就選完啦，係咪？要行出嚟講嘢，亦都要行出嚟講完啦。咁啊，大家人微言輕嘅，冇乜嘢話講得唔講得嘅。不過係如果你係親耳聽到劉家雄佢有啲感性，有啲哽咽咁去同大家去剖白呢一件事嘅話，我相信如果馬草泥你親身聽到佢講呢番說話嘅時候呢，我相信你呢句對唔住呢，都係唔慳得嘅，係嘛？即係人哋，即係呢個世界，我覺得冇永遠嘅仇人嘅，大家唔係嘛？殺咗人老豆老母，好多嘢呢就好易解決嘅啫。咁啊，即係呢個人呢，其實點講啊，都係講好簡單一句說話，你肯認同阿毓民講翻一句，各樣嘢其實咩事都冇。我相信毓民係一定會，只要你聽話，毓民一定會原諒。毓民永遠唔記仇嘅人嚟，我相信係，我肯定，因為佢嗰種氣派，你聽翻話，你識得認衰，佢都會俾機會你。
根本就係呢啲咁嘢。唉，醒爬啦，唉，講嗰個人啊唔講啦，咁呢，嗰個人講到之後，好啦，講選舉啦，你算唔算係第一次幫選舉啊？唔係，我幫過3次選舉。08、04五區公投。哦，五區公投。五區公投，區議會同埋今次立法會。如果係講五區公投都算係立法會嘅咁樣，嗰次同而家分別大唔大？你覺得？大。咩大啊？支持度、啲義工熱唔熱心？個氣氛。氣氛，你覺得係咩嘅氣氛？即係人哋支唔支持你人民力量，定還是自己本身嘅士氣呢？士氣係非常好啊，但係香港嗰方面都仲爭啲。香港島，但係唔係即係全個香港咧都係仲爭啲。因為我覺得由頭到尾，我覺得政府都係想冷處理呢個選舉噶嘛，佢都唔係有想人投票嘅啫。其實我覺得。佢真係要想有啲方法去鼓勵市民投票呢，又或者去立法啊，又或者係加強教育。我其實冇覺得佢真係有加強教育過嘅咯。冇，肯定。咁我想呢，你選舉算唔算係幫得新東最多第二嘅港島呢？其實我兩邊都冇幫好多。冇幫好多。冇啊！其實我即係話俾你聽點樣搞嘅啫。新東咁多人，港島有咁多人。你好，基本上你要知道，好多人都係要揾你噶嘛。唔係，其實後尾咧，後尾嗰啲咧就係電話組啊，call 翻嚟啊嗰類啦，call 翻嚟嗰啲人網義工啊，係中意聽人網又中意人民力量嗰啲義工咧，咁啊出咗嚟嘅。基本上就係有咁多義工係一個奇蹟。我都覺得好奇怪喎。奇蹟。哇！真係去親新東嗰啲，哇！一個朝頭早有幾廿個人出嚟幫，喂，講緊3個月喎，朝喎。我真係好佩服，萬必。好嘢到不得了啊！你即係睇到新東個選舉工程係咁樣做法啦，你覺得萬必贏係因為贏咩呢？贏，贏，握手握得多。握手握多，啲票係握手翻嚟。你只有摸過對方隻手，多謝，啲人就有記憶噶啦。一定有記憶。同埋啲義工全部都90度嘅，派一張傳單要90度。唔係，屯門啲義工都係咁噶，起碼我自己係咁先啦。至少我哋嗰啲，不過請翻嚟同埋唔係請翻嚟真係兩樣嘢。係，所以請翻嚟嘅義工真係垃圾嚟。即係話說咧，即係我個朋友自由黨嘅，即係佢哋選區議會同區嘅。咁佢嗰時又問我咯，喂，你點解咁多人嘅咧？點樣揾翻嚟嘅咧？你俾幾錢個鐘？我話你一黐 Q 線嘅，你俾100蚊個鐘請唔到我哋啲人啦。你俾幾錢請啊細佬？跟住同我講喎，喂，因為佢有一次咧，我諗係認錯達明係我。即係我又係嘅，即係大家都係戴眼鏡，大家都係咁上下肥，係咪？咁佢話喂，啱啱見到你係石龍嘴，我話係咩？係啊，我見到你哋好多人喎，喂，不如你借啲人俾我啊！我又同佢講我哋一黐 Q 線嘅，點借俾你？嗰啲我義工嚟啊嘛，佢唔通換件自由黨，我幫你派單張咩？我哋劉健儀死咗佢啦，佢一定選唔到噶啦，佢冧檔啦，話俾你聽啊！佢死同我唔信，佢話唔係啊，阿劉健儀好犀利噶，佢今次真係擺咗好多心機，好勤力，買咗好多旗，請咗好多人，咁咪輸 Q 咗咯，好簡單咧呢個世界。即係唔係用得錢多就中啊！即係有啲人會誤會咗呢個選舉工程係出幾多錢，請幾多人去做過啲咩嘢？唔係，呢一次係要感動香港，係即係等於我喺做細嗰日咁。呢一個選舉工程唔單止係你為香港做一件事咁簡單，而係你要話俾人聽你個心啊！你係中意香港，你要感動埋你身邊嘅人，係因為中意香港投呢一票。即係我諗每一個人幫人民力量拉過票嘅人都會試過一樣嘢，就係話同身邊嘅人嗌交。即係同我嗌得最得交嗰個梗係我老豆啦，係嘛？佢話堅決嘅譚耀宗 fans 嚟嘅。咁啊，即係同我哋咁啊，梗係南轅北轍啦，係咪？次次飲茶一傾親都拍台拍凳鬧到爭啲要走咁滯噶嘛。唔單止佢，即係你打親電話去拉票，你都會感覺到嗰啲人就係話佢哇，你咪淨係識得掟招，你咪識得粗口爛舌咯，鬧人走咗去咯。
即係其實我哋要做幾多嘢去叫修補翻呢啲關係。你睇下我哋落街站，每一個人都係笑容滿面，同你民建聯嗰啲蛇齋餅糭派單張嗰啲爭幾遠啫？你嗰啲人遞隻手嘅啫嘛，35蚊個鐘咪請呢啲人咯。喂，我親眼見住嘅喎，嗰啲咁嘅死人義工喺太平道有個站，係有民建聯嘅，一擺晒出嚟，個人咪喺度打牙鉸啊、自浸啊，你見佢真係怕嘢嘅咩？喂，我哋邊一度去到邊一個站啊，都伸晒手同你鞠躬，遞晒單張俾你，跟住同佢講請支持人民力量。喂，好多嘢要做嘅，我哋呢度攞個心出嚟嘅，即係有啲嘢唔係話你俾錢就會買得到嘅咯，係嘛？即係所以呢，自由黨聽住，唔好話自由黨啊，民建聯、民主黨、民協咩聽住都好啊。喂，有啲義工，我哋係俾個心去感動佢出嚟，幫我做嘢，唔係俾錢嘅，俾錢層次低啦，係咪咁講啊？俾錢唔同嘅，都係兩個世界人。俾錢嗰啲唔同，一定唔同啊！不過我再講明啲。其實咧，今次選舉咧，你話幫邊區咧，其實真係冇。因為咧，你已經溫得好好啊，每一組已經，所以好好嘢。其實我哋都幫唔到啲乜嘢，都係佢哋自己做翻嚟。都係啲老闆自己做翻嚟。要睇到嘅，咁你因為真係你會睇到慢必嗰個表現，或者睇到佢嗰個心，佢係朝早仲喺度同人笑握手，風雨不改。你見到呢個人，你係值得俾一票。佢喺4個月前已經開始，4-5個月前已經開始同 Erica 做多咗5個月嘅嘢。臨尾去到今時今日，佢都仲係5點鐘起咗身，準備開站咁樣。點啊？即係佢喺蘇梅翻嚟，你又叫佢開閘啊？唔係啊，佢平時即係選完到依家咧，佢都唔慣咗啊。平時早起身啊，5點鐘啊，我朝早5點鐘見喺一個網上嘅，佢已經瞓唔到，醒咗啦。佢個心仲係嗰種，仲係喺緊選舉嗰個階段啊！我諗佢應該餐咁早都仲起身嘅喎，咁早就已經起咗身，5點鐘已經起咗身喎。我話你真係好嘢啊！我話。好啊，咁啊再問你啲敏感啲嘅嘢啦。啱啱選完阿慢必同埋 Erica 就已經喺度好似同阿皇上好唔啱咁啦。點解你會覺得佢嗰刻一定要講句説話，又或者真係點解咁唔忍得呢？首先呢，我冇覺得佢應唔應該講呢句説話。佢講呢句説話，佢要有承擔，咁我亦都承擔咗，亦都講咗。OK，冇嘢錯嘅。OK。就算佢講錯嘅，我哋都冇權話佢錯，因為佢由頭到尾壓咗好耐㗎啦，有啲嘢，咩事就唔好理佢哋啦，係咪先？咁唔關，即係唔關，總之佢講得出嘅，梗有佢嘅有佢嘅想法。OK， 其他再講啲乜嘢多餘嘅，都係一句講咩都好，唔係我哋去處理，佢肯定有問題先講嘅，你自己。OK， 唔係我哋嘅問題，因為太過老嘅，啲高層嘅嘢唔關我事。呢招耍太極都好犀利啊！我覺得冇乜嘢，即係只不過既然大家係喺同一條路上面做緊同一樣嘅嘢，咁我個人又唔知點解嘅，成日中意笑又成日開心嘅，係嘛？我唔開心嗰啲又唔會記住嘅。咁我希望如果多啲人係咁嘅性格呢，就呢個世界少好多紛爭啦，係咪？咁但係唔開心嘅發表下亦都無妨嘅。言論自由啊，邊有可能啫？係咪先？人哋中意點講就點講啦，唔費事你。即係我覺得反為你有嘢會係所以我覺得。如果俾我講嗰句説話，我就唔會 Facebook 講咯。我會有第二啲方法講到人哋知。咁你要回應我，當面回應我。呢個世界咁大，咁多人喺埋一齊做嘢，大佬你有你嘅山頭，我山頭，咁多人幫自己做嘢，要講句説話，點解有個難處喺度呢？即係點解一句説話都唔講得啫？我覺得可以講喎。個問題係你點樣講同埋喺咩時候講啫嘛。冇錯。我唔開心，咁我梗係可以發表我言論啦。就算我唔中意你，我唔中意你指明，咁我鬧 Q 你咪鬧 Q 你咯。同樣地，你覺得我鬧得唔啱，就回應我咯。你鬧 Q 翻我啊嘛。咁大家講完一次之後 ，OK， 即係唔好話冰釋前嫌啦。起碼有啲乜嘢我而家同你解決咗，又或者我有啲咩唔滿意同你講完大家心知道哦，原來係一件咁嘅事，拗落去冇意思啦。講完咪算咯。即係我覺得呢啲即係等於。大家後生嗰時有啲咩爛仔交拳頭交未打過？
即係所以我而家追唔到啲細路仔咧，就係少少嘢就告俾先生聽。即係我明白點解咁多嘢你都要 involve 呢個 authority 啊！即係我唔覺得，即係我唔覺得點解啊咩都要嚟叫警察咁冇乜意思啊？係咪有咩自己解決咯？係咪有時誤會嘅嘢係咪講下咯？講完大家唔中意講咪唔好講啦，係咪？但係即係無謂打飛機，學毓民話齋。咁啊，去到呢度呢，如果我俾機會你多謝一啲人，你會多謝啲咩人呢？人民力量裏邊呢，要多謝呢。第一個呢，應該係多謝唐小蘭。人民力量嘅師傅。唐小蘭，因為呢，我好得意嘅，我做呢份工呢，我咩都唔識。我進工嗰時咩？我連嗰份 CV 我都唔識寫，人哋幫我寫嘅，見呢份工。OK，咁啊，佢夠膽用我。OK，先生講我哋，即係嗰日嗰一堆咧，見 interview 我啲人夠膽用我。OK，咁用咗我，我咪做到今時今日嚇。同埋，因為我係一張白紙，乜 Q 都唔識，我就識擔抬。哇！冇氣。係啊，真係㗎。咁啊，即係慢慢學啦。咁啊，佢哋俾機會咯。OK， 即係之前啲人俾機會啦。OK， 第二個可能冇乜人認同啊，但係我都要多謝佢。呢個係我哋人民力量裏邊嘅秘書長，即係佢哋。因為點解咧？總之好嘢，唔識講。哇！我真係以為你兩個準備，一係咧我就驚你喊，一係就驚你唔知講啲咩出嚟。因為佢好怪，我識佢到。你想我寫，我想去寫咁。咩話？你想佢寫，我想佢寫咁。係咩？係啊，因為中間有啲耳語啊，同埋啲人唔明呢個人啊。我都唔明啊。而家呢刻。當初我都唔明。而家呢刻。但係佢講嘅嘢，真係喺工作上嘅係一定係跟住呢樣嘢啊，真係 OK。雖然呢個係政治團體咩，但係有時啲就唔做咗就係唔做，就係出事就係嗰個位。佢就係諗多咗一樣嘢。OK， 所以係我至少我一定要多謝啦。係我真係唔識講呢個就係好到第三個人。OK， 第三個人咧就係紅哥，人民力量好義工，自己朋友。點解你會多謝佢咧？非常好，好啊，義無反顧做。雖然今時今日咧，大家諗嘅嘢唔同啊。OK，咁但係OK。咩叫大家諗嘅嘢唔同啊？大家諗嘅嘢唔同嘅意思係，即係大家可能睇每一件事有分歧，有分歧，一定有分歧。不過我都係好想講一樣嘢，就係話人民力量呢個組織冇毓民啦，根本唔係人民力量。我可以肯定話俾你哋聽，我同意。冇黃毓民企出嚟，就算只要黃毓民一行開咗。慢慢同其他慢慢會細聲噶啦，所有嘢都。我哋始終都係要佢帶住嘅，所以冇人希望過毓民有咩事。我永遠講一句，就算同啲義工都係講一句，人哋講嘅冇用噶，你自己眼睇啦，你睇到就得噶啦，就唔使講其他嘢。就係多謝呢三個人。呢三個毓民嗰啲唔使，因為已經唔需要多謝嗰樣，因為我同佢做緊嘢噶嘛。因為我唔係佢，我都係中意佢啊嘛，係咪先？同埋仲有啊，其實咧仲有一個咧喺呢次選舉裏面咧，又係好好嘅。呢兩個人冇咗佢咧，肯定撲街個撲街。邊個？我話嘅。邊個？因為新東嘅廣東冇咗佢，死啦。咁邊個嚟識啊？林宇陽。哦。明白。佢真係擋好多，好勁。最後即係嗰個宇陽咧，我係因為中意宇陽，我中意佢夠串，
我可唔可以全段時間都係幫選民力量做嘢噶嘛？即係未入職嗰陣時，就係呢個我哋哇呢個仆街咁串嘅，後尾哇串得有道理。其實你哋望啱啱識佢，我以為佢好囂，其實佢唔係嗰啲，佢係好好人，係非常之好人到不得了。不過你哋唔可能未接觸啊，覺得佢串嘅啫。你接觸佢非常好，咩都佢懶，即係佢好似懶行咁。其實佢做咗好多嘢。如果呢個新東，尤其是新東啊，冇咗佢，一定好大鑊。太過多雜音，即係佢工作就係滅音，係咯，咪咯，即係好似劉家雄咁咯，喺人民力量裏邊周圍，呢個係嘈嗰個，呢個係嘈嗰個，做咩？劉家雄就balance佢哋咯，係咪平衡佢哋咯？係咪先？你知啊，我哋冇嘢多，啲麻煩人係最多。OK， 係九唔搭八嘅人多，係咪先？其實理念嚟嘅啫，你想點行呢個運動？你出嚟邊個諗住攞着數啊？除非你諗住攞着數，先至會諗咁多嘢嘅啫，先至會搞咁多嘢嘅啫，係咪啊？你個心唔係諗住攞着數嘅，咁邊會有咁多嘢出嚟啊？你係一心一意幫毓民幫呢個會嘅，從來唔會有啲事啦。就係因為你諗多咗任何一樣嘢，先至會出事噶。咁啊，我代表好多人要多謝你嘅，事關呢，等於啲義工一樣，唔係話你出個死人湊錢呢，你係會請個人幫到佢做嘢嘅，即係等於如果你發達，你唔做呢一樣嘢，我唔覺得出多2倍嘅錢可以請翻一個你咁嘅人係做同一樣工作，會比你做得更加好，或者同你一樣。最主要你中唔中意呢份工？你中意呢份工，你唔放工唔休息啦。你邊係休息噶即係過去咁多時候我哋睇到噶啦，每一次係有早冇遲，放工有遲冇早，其實好舒服噶，係咪啊？即係始終都係俾咗咁嘅假象人，因為咧可能會請人，你就話俾佢聽，入嚟做啦，唔使死噶，下一個禮拜翻300工啫，係嘛？屌你啦！好啊，今日好開心同阿子明傾咗個鐘。喂，唔係喎，其實有文書啊，快啲嚟啊，好爭文書用啊！係嘛，揸文書喎，聽唔聽到啊？好啊，有咩咧就聯絡阿子明嚇，我揾佢就得噶。Okay. 好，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